哋嘅地圖 Arena。哦，可以開聲先。人呢？先生，點解有咁奇怪嘅路線？哦，誒，點解上咗嚟嘅？啊！我喺度撳咗嘅咧。哦，天降刀，非常之厲害。你唔可以跌到佢。咁我刮到一個咁就。我揾到邊個？幾時嚟到呢度㗎？而家暫時都係199。記得好似每10個等級，佢就有嗰個經驗提出嚟。咁刮到嘅。哦，喺度同我玩嘅。哈哈哈！延遲到。你冇機，人呢？你冇機會啦。延遲到，只係真王道。冇得彈啊，冇得彈。手機做延遲到，雖然冇開名，手機冇照顧到。冇玩到。直接衝上去睇佢路線。佢仲要跌喎。然之後就切，攞得嘅。嚟偷呢個包。對啦，每日1包裝出嚟，希望做包 AB。Arena， 我要我個開呢？我唔係揀開嘅咩？開，太難用啦，我用開。嗰個嚟到我屋企啊！關比較好用。喺度唔喺度？次次想搞佢都咁。喺嗰度。咁都冇得到？到咁嘅。哇！刮到人就跑㗎啦！
坐在樓下。我想祖傳小波蘭。我出祖傳 Flash 流。你考驗老人家嘅反應，10歲老人家嘅反應。公，我將佢閃落嚟。我真係唔知道嘅。我都要啦，105啦，105啦，105。我祖傳炸彈。老兄，你搞乜嘢？我同你鬥下先。老兄，搞乜嘢？啲人而家攞刀，所以我唔知好驚佢。好啦，喺呢度。咩？一粒，no， 佢爭10滴。OK， 準備。突然死啊！乜鬼嚟㗎？咁核突！俾佢嚟一招嘔心組合。我知道呢個 timing 佢一定係攞 RPG。冇。No, my ducks. Hổ sợ đi. Này, biến gì? Abi. Oh my god, I need a backup. Nó ê áo xem gì mới là cô. Đấy. Mình sẽ làm cái
我嚟呢邊比較安全。可能咧，後面，我老兄喺嗰度，等個開先，喺下邊。AR 果然係幾好用，唔係 AR，有啲奇怪嘅配置。撳咗下，我唔係睇到咩？魚頭，身體放上去，15，極高傷害，483。咁樣。冇加嘢食啲嘢。我都見到。呢個係咩奇怪圈？等等，我打槍真係，攞上 R D 嘅配置先。咁樣就，我落去後邊嗰啲，真係就，我唔相信自己。我真係錯咗啦。算啦，都係唔好再 R D 啦。可能兩手槍比較穩一啲。有咩事？乜鬼爛 shot